佢淨係呢個位腫嘅喎。你睇到佢呢個位幾正？係啊。好 O 唔 OK？好多人嚟睇啊！好多。多唔多 non-Chinese 啊？即係唔係中國人？多唔多？梗係多啦。多啊！多啊！即係一個介紹一個咁樣過嚟。係啊。我哋先知，我個女介紹過嚟，我哋先知嘅。係咪啊？係啊。佢話好啊，媽咪去睇啊，帶佢去睇啊，我好。佢睇過話好，我咪帶。都有，韓國人都有。哦。印度人都有啊？印度人都有，巴基斯坦都有。哦。佢哋覺得好先過嚟嘅。係啊，都係一個傳一個。係啊。佢好翻，我哋又傳第二個。呢個介紹一個。係啊。你小心啲啊！好嘢梗係要介紹啦。我照埋燈先。敷藥就敷8分鐘嘅。好，咁你休息一下先，有咩唔舒服叫我哋啊。好。唔該晒。而家準備要針灸啦。算一攬啦嘅。佢怕唔怕痛啊？快啲拍水。邊度針灸啊？佢話個腳痹晒喎。正常嘅。normal 啊？hold 咗咁耐，係一定有少少痛。自己去練嘅，跟我哋。而家起身。冇流咯。有啲流。唔係，即係冇流針喺度。冇啦。掹晒咯。陣間會出多次，放心。दवाई साफ करिए जी हमारी। हाँ ला ली हाँ 1 मिनट साफ कर लेंगे वो।留咗啲針啊？係啊，你睇下上有冇？
依家幫你檢查。嗯。眼霜冇針。可以反轉啊？唔知係着鞋着到咁樣。梗係唔係啦，啱，唔關事嘅咩？唔關事，多數同嗰啲飲食嘅關係大啲。但係佢冇亂咁食嘢，你正話講嗰啲嘢都冇食。即係又或者同天氣咯，因為就天氣咁樣成日落雨啊嘛。佢呢啲真係同天氣啊，應該驚佢啲係咪尿酸啊嗰啲有問題啊？係啊，即係風濕啊、尿酸嗰啲關係比較大啲咯。我不知道。你不知道啊？係啊。係咯，OK。痛啊，有少少痛㗎啦。chụp cái này cho OK。幾種？啊，得咁入㗎？係啊，點解你咁腫點同佢燒啊？入邊都腫嘅，嗰啲多數就唔係同整親有關嘅啦。冇啊，冇整親冇跌喎，又冇扭過喎。係啊，所以咪話唔係整親咯。冇整親啊？同佢啲飲食啊、天氣啊關係又大啲咯。我又冇㗎，我唔係嘅。佢有嘅，我冇嘅。冇啦，你有啊就麻煩啦，係咪？兩個人都有。行路痛唔痛啊？चलने ज़्यादा ਹੁੰਦਾ唔痛喎，間中嗰陣時先痛。即係純粹係腫啫。係啊。就唔痛。好啦 ，OK 㗎啦。係咁啊？其他腰嗰啲冇嘢啊嘛，係嘛？腰背得啲？冇。係啊，即係腳腫啫。依家唔使做緊針㗎，冇啦，冇嘢搞。係啊，就咁針㗎啫，之後同佢落多兩支。呢啲叫 acupuncture。係啦 ，acupuncture。而家同佢加。過來。
真係特哦，好好好。चुन्नियाँ लाई जाती है तार वाली हिलियो ना सूइयां दे उपर लाई जाती है我而家開始加電，有冇感覺？ फीलिंग हो रही कुछ महसूस हो रहा未有感覺有感覺係咪？咁我繼續加。 फीलिंग हो रही 係，多時有冇感覺？ फीलिंग हो रही हो ना कुछ 未有未有係咪？暫時未有咁我繼續加。 करंट रा पूछ रही है जवाब दो सीधा O 唔 OK？有少少感覺嘅，咁就要 hold 15分鐘。OK 係咪？ 15 मिनट कुछ हो रहा ना 15 मिनट लाना 輕微都佢話有 OK 啦唔使再加啦唔使。咁我都會加翻兩盞燈俾佢嘅。嗰啲係咩熱嘅燈係啦，都係熱嘅燈。哦即係好似呢啲咁咯係啊。 15 मिनट लाना 好，你有咩唔舒服嗌我哋啊？好15分鐘係15分鐘。呢邊就邊個腳痛啊？你一腳去抬，收翻腳。佢除咗呢一個位痛之外，仲有邊個位唔舒服？